大家好啊！今集嘅節目想同大家去開箱一堆嘅玩具巴士，呢啲玩具巴士咧都係一啲00後嘅童年回憶啦，咁係非常之珍貴嘅一啲嘅玩具嚟嘅。好啦，首先打頭炮，第一格就係呢一格啦，由 Carven 公司所推出嘅一格森巴 Dennis Dryden 玩具巴士，但係留意一下佢個 logo， 喂？唔係森巴喎，係一巴喎 ，New Bus 喎，唔係 New World First Bus 喎，冇錯啦。當時咧，Carven 公司係冇得到森巴授權之下推出咗呢一格嘅玩具嘅。咁呢一格玩具好明顯啦，就有一個好 signature 嘅森巴波浪紋嘅色彩啊！呢一個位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咁另外咧，睇下佢個巴士公司嘅 logo 啦 ，One New Bus， 乘客至上，服務第一啦。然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個波浪紋咧係連個車門上面都有嘅，呢度有一撇綠色喺度嘅。咁真實嘅森巴 Dennis Dryden 喺呢個位就冇綠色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有一啲嘅標示啦，乘客嘅座位數目啊，然之後顯示到呢架巴士咧係 Super Low Floor， 超級低地台啦。然後呢度咧都寫住環保引擎咁樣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可以再睇下另一邊啦，另一邊咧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個波浪紋嘅色彩，而好難得地咧，呢一架巴士係個狀況係非常之新淨，仲有埋完整嘅包裝咧，市場上都好罕見啦。嗱，其實當時候森巴咧應該都係唔係咁中意佢推出呢一款車㗎啦，因為其實森巴仲有自家嘅同 Wheeltoy 合作推出嘅玩具巴士啦，又係波浪紋色彩啦。呢一個咧就攞到森巴嘅正版授權㗎啦，印咗森巴嘅 logo 喺呢一度啦。咁其實兩架車咧都有幾分嘅相似啦。喺嗰個年代嘅時候咧，呢一架車我諗大概賣39蚊啦，呢一架咧可能要69蚊。咁所以咧都有啲小朋友咧應該就係買唔起呢一架。買呢一格就算數啦，呢一格平啲但冇授權，但個樣差唔多。咁時勢亦其實而家呢兩架車都好難用呢啲價買到噶啦，都要好貴嘅價錢。係啦，呢一格我買翻嚟都唔平，但係市場上罕有，唔係咁容易揾到，咁一定要入手啦。咁啱我手上面都有一啲其他嘅森巴嘅玩具，波浪紋巴士，呢啲都係波浪紋巴士啦。咁呢一個都係有正版授權嘅，呢個有正版授權，呢個冇嘅。但係我會話呢啲冇正版授權嘅，其實更加難揾到啊！好啦，咁之後呢，再睇下呢一個啦，遙控車啊，澳門新福利呢一間嘅巴士公司嘅 Toyota Coaster 嘅遙控車，呢一個市場上又好罕見啦。咁佢係名正言順地印咗新福利 Transmet 呢個嘅 logo 上去啦。我唔知呢件事係有冇新福利巴士公司嘅正版授權。嗱，我睇下先啦。側邊咧呢度有個澳巴嘅澳門巴士公司嘅車喺度啦。嗱，呢度咧新福利澳巴咁啊，即係當時候咧。喺澳門就係呢兩間巴士公司為主啦。咁我睇下呢個 box 先，呢個盒咧其實同我之前開箱嗰架澳門的士個盒咧都係差唔多啊。係啦，咁好似冇特別寫有新福利呢間公司嘅正版授權，係啦。但 anyway 就係推出咗啦，咁樣好啦。見到呢一盒車應該大概係2006年左右去推出啦。咁啊，差唔多20年歷史啦，一架咁樣嘅澳門新福利巴士嘅遙控車啦，咁個狀態又係非常之新淨啦，有條鈴都係閃靈靈咁樣嘅。嗱，我之前仲有另一盒咧，就係澳門的士啦，我都拍過片講呢一架澳門的士噶啦。呢一架澳門的士咧就係 work 嘅，仲喐到嘅。呢一架小巴就未測試過，唔知得唔得啦。咁但係而家我手上就有一架澳門的士，一架澳門小巴嘅遙控玩具啦。咁其實不嬲咧，澳門呢個市場真係有啲細嘅，咁所以其實真係唔太多公司會推出佢哋相關嘅產品啦。咁所以呢啲都係比較罕有少少啦。但係同時間，其實呢啲又唔會話價值超貴嘅，因為澳門真係個市場比較細啊。
澳門會儲呢啲懷舊玩具嘅人，我諗都唔太多啦。咁就係咁樣咯。咁但係而家我有一架澳門的士，一架澳門嘅新福利巴士公司嘅遙控小巴，遲下再試下佢睇下 work 唔 work 㗎。好啦，之後呢仲有呢兩架啊。其實呢兩架車你見唔見到佢啊？城巴咁嘅色彩啦，但實質上呢，其實佢哋呢又唔係好城巴喎，你見到寫晒英文咁樣啦。咁其實咧呢兩架車，我拉前少少先啦。其實呢兩架車咧都係用咗 Carven 玩具公司嘅模具啦。咁上邊呢一架咧就係一個旅遊巴嘅模具啦，下邊呢個就係一架雙層巴士嘅模具啦。咁而佢個色彩都係仿香港嘅城巴啦，咁樣咁係外國版嚟嘅。咁由呢一間公司咧 Dickies， 咁其實呢間 Dickies 咧都係仲喺去到而家都仲有推出啲玩具嘅。咁但係當時又借用咗 Carven 呢個模具去推出呢個玩具嘅。好啦，咁其實睇下個盒背啦，盒背上面啊，即係呢啲有啲仿九巴咁嘅色彩，有啲仿城巴咁嘅色彩啦。其實我有呢一格，有呢一格，有呢一格，有呢一格啦。咁呢格同呢格我冇嘅咁樣，但係其實我都儲咗一啲嚇。係啦，嗱個色就好城巴啦，個 logo 都好城巴啦 ，City and Bus 咁樣，但係城巴嗰就冇 28K 線啦。咁其實我一直咧好想揾呢一個模具嘅城巴嘅過境版嘅巴士啦，不過就真係市場上好難揾到。我童年時有一格啦，咁、個鈴咧係紅色嘅添，咁但係呢一格鈴咧就係呢隻銀色啦，咁但係係咯，咁我見到呢啲啱我 feel 啊，城巴，然之後呢個模具好啱我 feel，所以就必定要加入我嘅收藏之列啦。好，之後咧再有其他嗱，呢個比較近代啲，唔講住呢個先啦嚇。呢個玩具反斗城啊，見唔見到印咗 Toys R Us 嘅 logo 喺度？咁但係其實你睇架車個車身咧，九巴個樣嚟嘅。咁其實咧當時候咧玩具反斗城咧就同 Carven 公司合作咧推出咗呢啲單層巴士玩具啦。咁個車身色彩其實係九巴嚟嘅，但係就冇印九巴嘅 logo 啦，印咗 Toys R Us 嘅 logo 上去啦。咁而呢架車又係啦，原盒嘅狀態非常之好啦。咁一個單門版嘅一架 Dennis Stars 嘅咁嘅設計啦，空氣調節啦，印咗呢啲喺度。Fastlink 咧呢個即係玩具反斗城會用嘅玩具廠牌啦，不過而家就冇用噶啦。係啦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你見到盒底都有寫住玩具反斗城香港嘅地址啦，Carven 公司嘅地址啦，咁樣係啦。大致上就係一架咁樣嘅車，都係非常之珍貴啦。呢個模具而家其實咧市場上邊咧，你會見到新興玩具咧都係仲有用呢一個模具去出啲玩具車嘅。不過個模具已經好唔同噶啦，新興玩具用嗰個模具咧就係雙門版，同埋車頂嗰度咧應該係有啲燈光嘅效果，有啲按鈕喺度嘅。咁但係呢架咧就係最原始嘅模具，單門版咁樣，市場上都唔係咁容易揾到嘅。完整包裝嘅話更加難揾，所以咧就一定又要引入翻嚟噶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咧仲有呢啲啦，回力巴士玩具啊，呢架就係3C 路線啦，慈雲山嘅。咁呢啲都絕咗版噶啦，市場上都唔係咁容易揾到。咁但係就相對上，我會覺得話比起啲 Carven 玩具嚟講係易揾啲嘅。咁我見到個順便入埋啦，我特別中意呢啲回力巴士玩具嘅3C 路線啊，特別中意呢款車型添啦，富豪 B9TL， 然之後呢架咧仲要係一啲嘅低載版本嚟嘅，我特別中意富豪 B9TL 嘅低載版本，咁所以就引入啦。嗱，呢一架車你見到啦，門係可以開啟㗎，咁係早期版啦，啲門先可以開啟啦。而家再用呢個模具推出嘅玩具咧，都開唔到門㗎啦，咁樣咯。大致上就係咁樣咯。好，今集咧就同大家，其實都唔係叫開箱啊，都叫開箱嘅，即係同大家睇下我最近引入咗啲咩啦。但係實質上咧我就唔開盒住噶啦，之後有需要先再獨立開盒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今集去到呢度係咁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